我由細到大呢樣嘢令到我好煩嘅就係咧，我有嚴重嘅濕疹同埋敏感嘅問題。最近嗰笪濕疹係生喺大髀罅呢個位，好困擾啊！即係我冬天嘅時候咧，天好乾啦，咁啊拗甩晒皮啊！夏天仲衰，啲汗咧醃住咁樣咧，狂拗到損晒。喂，好彩喎，就係我個 friend 咧介紹咗呢一支咧好 work 嘅濕疹黃美娥，咁我用咗幾次之後咧，真係冇翻法啦！嗱，而家啲皮膚咧好翻好多，佢係全世界第一個咧將呢一個臭氧技術放喺精華入邊㗎。咁啊，臭氧究竟係乜嘢咧？如果搽咗喺我哋嘅皮膚表層咧，佢就好似一個屏障咁樣咧，保護住我哋。咁好啦，搽咗滲透落去我哋底層嘅話咧，就可以幫我哋殺死一啲炎症啦、痤瘡同埋我哋啲嚴重嘅濕疹嘅朋友。嗱，呢一支矮矮地嘅咧，我就會對精華用㗎，我全面搽都 OK 嘅喎。佢裏邊咧就釋放咗一個等離子啊，搽完之後咧即刻就冇咁痕㗎啦。仲有我啲濕疹嘅位置咧，都由紅變翻白啦。佢最癲嘅咧就係咧搽過3次到咧，佢已經將我千年嘅敏感問題係完全解決啦，真係好正啊！梗係要搽埋支 cream 啦，孖寶嚟噶嘛。嗱，放心搽過大家，佢成分咧係非常之咁天然嘅。最近咧收到好多啲化妝師咧係咁投訴我哋啲 artist 咧係咁爆瘡，因為轉天氣啊嘛。搽完佢搞掂晒。我哋有陣時咧無啦啦有啲突發性嘅敏感咧，唔知生喺身體邊個部位噶嘛，搽完之後即刻掂晒，即係所有嗰啲敏感啊、痕癢嘅感覺咧都唔使拗啦，因為已經幫你搞掂咗啦嘛。大人細路都啱用喎，梗係要家居必備，擺2支落袋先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我又知道咧，佢咧就唔係話咁容易買得到嘅，都好爆單啊！咁如果大家留言抽樣嘅話咧，我就話俾大家聽點樣可以擁有到佢。